好啦，我哋去到福山啦，下一個站。咁啊喺呢個位置啊，呢嚿嘢嗰度就可以等到嗰架 shuttle bus，但係唔使咁快，因為係4:15，而家只係3點半啫。行咗一陣，架 shuttle bus 到啦，都要坐成1個鐘。今次間溫泉酒店喺崖上的波兒嘅故鄉丙之浦。好嗱，今日我哋咧就嚟呢個喺崖上的波兒，其實咧歐風亭啊，呢度叫做。咁呢個唔係最貴嘅房嘅，但係都唔平噶啦，其實就 OK 啦。呢個係平均2500蚊一個人1晚，都有 outdoor 嘅私人風呂咧。其實睇落好似好細，但係2個人浸落去都仲有位剩，可以對住呢個崖上嘅波兒故鄉嘅景浸，其實都幾正。開始天黑咧，就越嚟越大霧啦。趁食飯前走上去露天溫泉度浸一浸先。浸完溫泉呢，就要去食飯啦。睇下今次一泊兩食究竟有啲咩食。港島係近瀨戶內海，所以大部分嘅都係食海鮮。頭盤係刺身，再加呢個河豚肉，仲有呢個燒鮑魚春卷。主菜呢就係鯛魚飯同埋呢個廣島牛。咁啊，廣島牛要自己燒啦，鯛魚飯係任食嘅。本身諗住宵夜去食拉麵，所以唔敢添咁多飯啊。最後呢就唔算係好飽，唯有呢去對面 Family Mart 度買宵夜食啦。今日橫風橫雨啊嚇！但係嚟到呢浸完溫泉呢就會覺得好爽啊！又到早餐嘅時候啦，我哋行到去已經準備好晒所有嘅食物。早餐呢反而喺一個大堂入邊同大家一齊食嘅。好，食早餐啦！燒湯啦，仲有飯。食完就上返房。哇！而家天氣好靚啊，比琴日靚喎，冇嗰啲大風雨咯喎。OK 喎。出歐之後就坐返 shuttle bus 出返去。臨離開之前呢，想食多次味道拉麵，睇下會唔會有唔同嘅味道。呢一間呢喺車站旁邊嘅，味道都 OK。食完之後呢，就嗱臨趕到車站搭車去下一站嚴島神社啦。今次我哋坐新幹線，只係需要20分鐘就返返去廣島車站，但係價錢呢就比琴日坐 JR 貴1倍，200幾蚊。去到嚴島神社，我哋將我哋個篋掉咗落 locker 入邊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嗱臨去搭船啦。因為呢，去呢個嚴島神社呢係唔可以就咁坐 JR 嘅，佢係必須要搭船先至會去得到嘅。而呢個船呢，其實大約都係15分鐘嘅啫。話咁快呢，就已經去到啦。隻鹿想食牛肉，佢話想食牛肉喎。佢問做咩唔開門？佢要食蠔。Hello， 開門唔該。佢話我想食想食鹿茸啊！佢話做咩唔開門？沙蠔咖喱飯。呢個
個炸咖喱包呢，入邊有蠔嘅，唔係難食嘅，不過因為咖喱味濃呢，你食唔到啲蠔味咯。商店街行一陣先，跟住先至嗱，你可以食生蠔，呢度有西洋生蠔，有烤生蠔，又有蒸生蠔，咩都有。一陣先再行，咁慢慢行過去公島神社。呢間係主要食綠茶嘢啦，雪糕啊、包啊、或加啲 mochi 啊，同埋一啲蛋糕咁樣啦。哇！呢間好多人，呢度600兩隻喎，呢度啲蠔。點解啲女女坐喺度？味道獎咯。哦，佢有啲1300，仲會多啲款嘢喎，佢唔係淨係得識蠔喎。哎呀，又有貝殼啊嗰啲，仲有個 okonomiyaki 喎，蠔 okonomiyaki。咁所以咧，唔怪得咁多女女喺度等啦。凡事都係有原因嘅。既然咁多人都食呢，我哋都試下啦。咁門口有部機，撳完之後呢，就坐喺側邊等嗌 number， 跟住就去拎嘅。呢間呢算係條街入邊都叫做貴少少啦，但係味道係 OK 嘅，亦都真係精緻好多。呢度有得買啦，鰻魚你睇下，成條。嗱，我要入呢個。呢度有間鬆弛熊同埋角落生物產品嘅鋪頭，咁入去睇下啦，呢啲都幾得意嘅。但係我冇買到返嚟啊，睇咗就算啦。個樣雖然好得意，但係好似好甜咁樣。出咗條商店街一直行呢，就會開始見到嗰個嚴島神社。嚴島神社最出名嘅鳥居就喺呢度啦。就嚟可以行過去啦！公島神社就係嗰度咁樣咯，鳥居。哇！佢行埋嚟，走啊！唔該。過嚟呢度兜下圈啊！最大嘅神社之一啦，是但啦，兜個圈啦。好，我哋嚟到嘅時候，潮退啦。好啦，趁住潮退咧，就嚟到一個，好啦，濕地地啦，好走啦。同埋咧，一地都係紫菜啊！我哋又見到有紫菜，有紫菜食。唔想整濕對鞋，所以嗱臨上返去，跟住就見到呢個雪糕啦。打卡一流啊，又好食。食完雪糕之後呢，就決定揾間餐廳入去食生蠔啦。咁呢，但係林生唔係好中意廣島嘅生蠔，因為佢覺得比較 creamy，唔係爽口。反而呢，呢個天婦羅蠔呢，係令到我哋有驚喜嘅。呢個天婦羅蠔咁驚喜，我哋就決定食埋門口嘅炸生蠔。新鮮嘅炸嘢永遠都係好食嘅。跟住就決定食埋對面嘅一檔燒生蠔。會唔會似我哋係到嗰度？總括呢，林生覺得呢，廣島嘅蠔係食熟好過食生嘅，會比較有口感一啲。食完個嚴島神社嘅旅程就告一段落啦，我哋就攞返我哋個篋，跟住就返去我哋嘅酒店啦。